咁夜都嚟到同我哋一齊聚會，唔知大家有啲咩期望呢？你想得啲咩呢？我哋都係香港人，不如我哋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當我前兩日去到吐露港公路，我就已經見到喺路邊咧呢幾座大廈燒到燶晒，好震撼㗎！現場睇係同睇相唔同㗎。我去到，我靜落嚟，我喺度祈禱，我預備今日同大家講耶穌基督嘅福音。我面對呢一班災難中嘅市民，我哋可以做啲咩嘢呢？我哋重新睇下個災情好唔好啊？準備咯喎 ，OK， 得未？得啦嘛。呢啲畫面歷歷在目，扣人心弦，睇到都流淚。大家想唔想睇多次啊？唔好啦，唔好睇啦！我哋睇太多，我哋嘅心痛啊！睇返呢啲嘅故事，最可怕嘅就係真嘅事喺我哋附近。我哋自己去到大埔，我都見到呢啲咁樣嘅災情，每一次提起我哋嘅心痛。不如講下今日有啲咩好消息啊？我知道咧就有20幾億可以成為佢哋嘅幫助，啱唔啱啊？同埋聽講咧就全部嘅居民咧都已經一係去咗酒店，一係去咗安置房屋，一係去咗親友嗰度，即係已經安頓好啦。呢啲係咪都係好消息啊？仲有啲好消息就係好多香港人甚至海外嘅人，唔單止出錢出力，仲有好多愛心，有好多行動，有好多物資，係咪啊？呢啲都係好消息。我哋香港人係極之有同情心嘅。我想問你可以為佢哋做乜嘢呢？喺呢一條柱嗰度咧貼滿咗好多人嘅祝福，其中喺中間有一張祝福咧，我讀俾大家聽啦。願神安慰人心，願平安歸於香港。你可以為佢哋做啲咩呢？你會唔會捐啲錢啊？嗱，今個聚會唔係同大家捐錢，但係我哋可以做到嘅係乜嘢呢？面對咁大嘅災難，我哋可以捐啲錢嘅。仲有呢，我哋做義工幫下人得唔得？有好多需要，又或者我哋可以陪下嗰啲災民。但係呢個係我哋香港一個極深嘅創傷，我諗喺我哋呢一代都唔會忘記。陪伴嗰啲咁艱難嘅人有冇幫助呢？有㗎。你會唔會嘗試去安慰下你識嘅朋友啊？不過咁嗱，全部都好寶貴，呢啲行動都好有心，但係係咪有效開解到、安慰到呢？頭先我聽阿 Lam 同埋阿鬱薇講，阿 Lam 嗰陣時佢未信主，佢面對佢個仔真係瀕死，差唔多冇命，要換晒啲血。咁細個，佢只有點樣呢？佢只有驚，只有痛，只有不知所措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佢後尾信咗主耶穌，佢面對個仔另一次嘅疾病嘅時候，佢嘅心有平安，仲有一種把握。點解前後都係個仔嘅生命有危險，佢會有咁大嘅唔同呢？
個唔同嘅就係佢認識到呢位真嘅神。我個問題就係話，我哋香港人好好㗎，好能夠守望相助，甚至攞出好多嘅資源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哋係咪有效嘅安慰到呢一班災民嘅心呢？你會留意到我今日呢個 PowerPoint 好多頁都係黑色嘅。喺咁大嘅傷痛裏邊，我唔想太多花巧。我想同大家好直接講我心裏邊嘅話，就係我哋如果要安慰呢一班災民，你會同佢講啲咩嘢呢？你會唔會話人死不能復生，節哀順變啦，明天會更好，係咪啊？你會唔會講呢啲説話？喂，如果你唔係講呢啲嘅，你講啲乜嘢啊？嗱，呢啲全部都係善意嘅安慰説話，但係我個問題鎖住一個位就係安唔安慰到？有一首歌佢咁唱嘅，我讀俾大家聽一啲歌詞：親友逐一離世，我自己又何往？不知面前路，焉能心安？但我諗到佢哋嘅處境，我心為佢哋難過。並且心裏邊嗰種不能心安，嗰種空虛，嗰種失落，正如頭先阿薇講，好似喺天堂跌咗落地獄咁嗰種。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啦，但係呢班人真係經歷緊嘅。講頭先嘅説話，節哀順變啦，人死不能復生啊，明天會更好啊，呢啲説話其實都只不過係畫餅充飢。頭先我睇見有不少朋友，你係未食飯嚟嘅，係咪？多謝你。但係如果我而家俾個餅你睇，你係餓嘅，你會唔會飽啊？即係你見到嘅嘢，你聽到嘅嘢入唔到你嘅心啊嘛，入唔到你個肚啊嘛。嗱，肯定係有好大嘅缺陷。嗱，我感謝主，我哋大埔有一位70歲嘅老弟兄。我哋喺我哋聚會喺我哋教會裏邊咧，喺大埔喺災場咧係有2個家庭。咁其中一個家庭咧係一個70歲嘅弟兄同佢太太。咁佢兩夫婦都係生還嘅，不過屋企就唔知點啦。哇！你面對呢啲咁樣嘅情況，成個屋企唔知點，你可以點樣去自處呢？嗱，但係呢位老弟兄呢，信主耶穌，我心裏有平安。佢講咗出嚟，佢亦都活到出嚟。好多人喺度忙住呢度申請，嗰度申請，係咪啊？有啲咩人可以幫到佢？嗱，佢都有做，但係好寶貴嘅一件事，呢個弟兄喺我哋聚會嘅時候，佢爭取機會返到嚟同弟兄姊妹一齊聚會。佢作另一個見證，就係話佢返到嚟弟兄姊妹中間，返到嚟神嘅家裏邊，佢嘅心真係有安慰，係安慰到。佢嘅心真係有平安，係平靜到。佢哋派咗去中環住，佢揀中環，佢可以住近啲嘅，但係佢揀去中環，因為嗰度會住得耐啲，可能住2個月。但係佢住喺中環，每一次聚會佢都返嚟坐喺度。佢坐喺度就話俾我哋聽，呢位弟兄嘅心真係有平安，佢真係有把握，佢真係能夠勝過呢個災難。咁大家記唔記得喺電視畫面有啲消防員救咗隻龜出嚟啊？感謝主，呢隻龜係佢嘅。佢屋企會唔會燒晒呢？我哋唔知，不傳僥倖啊，係嘛？但係佢睇到佢隻龜，
佢知道佢同佢太太同佢嘅家庭係神眷顧緊佢哋。呢啲災難中嘅親友，佢最大嘅願望係乜嘢呢？你哋覺得呢？佢有啲咩願望係最大嘅願望？獲救生存啦，唔使死係咪好大願望啊？嗱，相對嚟講，燒晒自己屋企咧，我都唔計啦。執返條命最緊要係咪啊？嗱，人往往喺呢啲生死關頭，知道乜嘢係對你最緊要，知道咩人對你最緊要，啱唔啱啊？佢哋最緊要嘅生存。另一個佢哋心裏邊嘅渴望係乜嘢啊？一家團聚，唔好再分離啦。我聽見有啲好端莊嘅女士，真係發咗傻咁樣去揾 BB， 後來揾到係佢個老爺攬住咗個 BB， 兩個都燒死咗。我哋聽到有好多外籍傭工，我好佩服佢哋，佢哋湊嗰啲 BB， 好多外籍嘅傭工就係攬住啲 BB 死嘅。即係我哋睇見呢啲嘅時候，係一個時候，我哋嘅人生要重新想一想，我哋有冇平安？我哋活着有冇把握？我能唔能夠面對災難？我人生裏邊最緊要嘅係乜嘢？嗱，經過呢一場火，我哋大家知道最緊要嘅真係唔係錢，唔係工作，啱唔啱啊？最緊要係我哋嘅生命，最緊要係我哋嘅家人。今日喺呢個聚會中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大好嘅消息。呢個大好嘅消息，比喺災難中得到拯救啊，救得返你出嚟啊！呢一個消息係更加寶貴嘅。我呢個大好嘅消息係乜嘢呢？就係話呢位神，真嘅神，俾到我哋嘅係遠超期望嘅。當人喺絕境裏邊希望獲救生存，係咪啊？但係神俾我哋嘅，俾我哋有幸福人生，仲有永遠嘅生命。幸福嘅人生，我哋個個都希望有永生、永遠嘅生命，我哋個個都希望可以享受，啱唔啱啊？你有冇把握你而家有呢？好多人期望一家團聚，不再分離，但係神應承俾我哋嘅係更大，遠超我哋嘅期望。佢俾咩我哋啊？喺天家，喺天堂，我哋永遠團圓，並且可以一齊踏入燦爛嘅永恆。各位親愛嘅朋友，我講呢啲嘢最緊要係乜嘢呢？最緊要係真㗎。如果我好似武俠小說咁講嗰啲真係講嘅故事嚟嘅啫，唔 work 㗎，唔真㗎，咁呢啲就係消遣。如果我喺災場裏邊要救人，或者有一啲人個心真係好辛苦，甚至瞓咗喺度，你同佢講：我同你運起九陽神功，我幫你治病，你估得唔得咧？唔得㗎！嗱，講咗咁多，令到我哋驚心動魄嘅嘢，我哋一齊聽一首詩歌啊，好嘛？呢首詩歌咧叫《永生》，不是奢望。呢一首詩歌大家都識唱嘅，一齊唱啊，好嘛？我哋詩班帶住我哋一齊唱。一起音樂，大家都會識唱，識唱嘅我哋一齊唱。
充滿迷茫，遠方失了路向，永生仿似是個奢望。淚眼茫茫，追究失難藏，內心空虛難力抗。尋求讓心裏面得見光，真相竟超出渴望。逢絕處回望，心中激盪，這恩使我永難忘。求最終現曙光，心中不再迷茫，遠方找到路向，永生不再是個奢望。雖真未全忘，沒畏懼彷徨，內心歡欣受盡放。前路讓這引導不協放，深信他些恩永降。神是我慈父一生守望，靠主歸家心發放，與主相親心釋放。永生得享心向往。拍下手掌俾佢哋啊！詩歌裏邊所講嘅嘢，講到永遠嘅生命，講到心裏邊再不空虛，心裏邊有希望，有喜樂。有心裏邊嘅充實，聚淡全消。講呢啲最緊要係咪真嘅？最緊要係咪真嘅？係咪 work 嘅？係咪有效嘅？我係睇醫生，點解我信嗰個醫生？我睇嗰個醫生之後，我食咗藥，發覺好緊，你可以繼續信佢。食極藥都唔好嘅，你一定轉醫生，啱唔啱啊？最緊要係有冇效。如果我哋信咗拜咗一啲所謂宗教或者一啲神，但係仍然個心係患得患失，時時憂心嘅，仲係滿懷心事嘅，唔使講啦，呢啲神唔值得信，啱唔啱？你信咗唔開心啊嘛，唔開心之餘仲要患得患失。我哋冚唪唥都係成年人，患得患失，你會明白嗰種感覺，喺心裏邊嗰種嘅空虛，冇把握。你食幾多碗飯，你都唔飽，係好痛苦㗎。我都係佢哋嘅歌迷，記唔記得佢哋邊幾個啊？張國榮啦、梅艷芳啦、陳百強啦、羅文係咪？佢哋曾經紅極一時，啱唔啱啊？佢哋冚唪唥都離咗世啦。但係如果佢哋四位生前都信咗主耶穌嘅話，佢哋嘅人生係絕對唔同，唔會咁悲慘啊！佢哋都係好紅噶，好有知名度，但係佢哋個個嘅離世都係一段傷心嘅故事。咁出名嚟做乜啊？主耶穌真係安慰到我哋，係安慰到。只有真嘅神呢，先幫到我個心。我最入嘅地方，講幾多道理冇用㗎，你要有感覺。各位，我哋大家成年人，你都拍過拖係咪啊？拍拖最緊要有乜嘢啊？最緊要有 feel， 拍拖最緊要有感覺。
你同一個人觸咗電，有感覺，你唔係多咗嚿嘢嘅係嘛？但喺你嘅心靈深處裏邊產生到反應。親愛嘅朋友，點解我話呢位主安慰到我？點解我哋話主耶穌安慰到我嘅心呢？我哋真係經歷到心裏邊嗰個 feel 係真實㗎，唔係講古仔嘅。我哋唔好小看耶穌基督嘅救恩，我哋嘅人生真係可以遠超從前。我哋呢度有好多弟兄姊妹，如果每人大家都有時間出嚟講，佢信主前、信主之後，佢信咗主有啲咩經歷，佢有啲咩改變。如果個個有機會去聽嘅話，你會覺得好奇怪，係咪真係咁真實呢？嗱，各位係真實嘅，係可以經歷嘅。最緊要就係你都可以經歷到。嗱，有兩段英文聖經，佢哋係一啲古舊啲嘅版本，我想讀俾大家聽，好嘛？第一段咧就喺詩篇第3篇第8節，係 MSG 嘅版本。佢講乜嘢咧？ Real help comes from God。呢個係英文，中文係咩意思啊？真正嘅幫助係從呢位真嘅神而嚟。And put your trust in him， 放心相信佢啦，佢係信得過㗎。第二段經文喺 MSG 版本裏邊嘅詩篇18篇20至24節，我撮咗一啲出嚟。聖經點講咧？ God give me a fresh start, and you rewrite the text of my life。 知唔知點解？你肯定知。我嘗試譯做中文。神使我嘅人生重新開始。我哋嘅人生，你無論幾坎坷、幾混亂、幾黑暗，你都可以有機會重新開始。我哋下半世嘅人生，主會重寫我哋人生嘅故事。呢一啲經文係經歷過呢位主喺佢生命裏邊嘅改變，佢寫出嚟心裏邊嘅話。尋求主耶穌幫助嘅人好有把握嘅，而唔係個心啷下空虛冇把握。我試過有一次喺地鐵見到一位女士，好端莊嘅，着得攞住把遮，佢塊面乸晒，行兩步褪後跌咗落地，起身又行返去呢邊。其實我睇到一件事，趯嚟趯去，佢嘅心揸唔定主意，我應該去呢度定去嗰度呢？可能屋企嘅有事，彷徨。呢啲都係我哋曾經經歷過，但係我感謝主耶穌，我哋信主耶穌嘅人係真係有把握嘅。頭先嗰個70歲嘅伯伯，佢企起身，佢講到佢自己心裏邊有平安，佢心裏邊嘅平安安慰咗我哋弟兄姊妹。我哋肉赤佢啊，但反而佢安慰返我哋啊。佢經歷到嘅平安，佢得我都得。我哋信主耶穌嘅人係可以常常喜樂嘅。信主耶穌嘅人大多數行為光明，為人可交，同唔同意？信主嘅人好少話古古惑惑，你要防三防四咁防住佢。信主耶穌嘅人係唔同嘅，佢嘅生命係有改變嘅。各位親愛嘅朋友，我喺呢度好想大家好誠實嘅同你自己講，唔使同你隔離嗰個講，你同你自己講，你一直所信緊嘅神好、信仰好、乜嘢哲學思想好，係真神啊，定係假神？
你一直所倚靠嘅想法、宗教拜開嘅、祭祀開嘅，係真神定係假神？係咪真係幫到你？如果今天你係面對緊大埔嘅災禍，係發生喺你身上嘅話，你所信緊嗰一套嘅東西，係咪能夠使你有把握，可以仍然喜樂嘅去面對？嗱，我相信有不少罹難嘅人士，佢哋都係信主耶穌㗎。我今日唔嘗試去解釋點解人有苦難，但我清楚肯定同大家講，就係當日罹難嘅人士有基督徒嘅話，我完全相信佢嘅心知道，佢離開呢個世界之後，佢會上到天堂，佢會有呢個把握，佢係帶住呢個把握去面對佢嘅苦難。我再說，我哋信咗主嘅人都會面對難處，都會面對苦難，但係我哋係有把握，我哋嘅心係有支持嘅去面對我哋嘅苦難，甚至我哋可以勝過我哋嘅難處。各位親愛嘅朋友，大家有冇聽過好多殉道者啊？為主耶穌而死嘅人，好明顯嘅、好出名嘅就係當時12使徒裏邊嘅彼得啦，係咪？其實咧12使徒咧大部分咧都係殉道，但係好多人殉道啊，明知死啊，佢都係笑住去死，都係高呼主耶穌我愛你咁樣嚟到離開呢個世界。點解？佢哋心裏邊有把握啊嘛。有啲咩把握啊？佢哋跟隨嘅係呢位真實嘅主，真神。佢哋付出嘅，佢哋所投放嘅係有價值。佢哋知道離開呢個世界係有痛苦，因為有彼得係倒釘十字架而死，但係佢知道佢踏入燦爛嘅永恆，充滿咗希望。佢嘅人生唔喺苦難裏邊終結，而係佢嘅人生離開呢個世界之後，佢仲可以踏入燦爛嘅永恆。佢見到天堂係稱心滿意。一齊讀下呢8個字啊！真神造人，假神人造。嗱，真嘅神咧創造人類，佢係造物主；假嘅神咧係人整出嚟嘅啫。所有一個個公仔俾我哋俾唔同嘅人去拜嘅，你衡量佢係咪真？最緊要一樣嘅就係佢哋幫唔幫到你。我哋睇下呢張公仔，又係咁樣跳。人生好快嘅咋？我真係我退休冇幾耐，我都而家咁樣啦。喂，各位，再過多幾年我都唔知我會點喎。人生係好短暫㗎，並且我哋每一個都必須面對死亡，同唔同意？面對死亡係無可避免，還有令人恐懼嘅就係唔知死咗之後去邊。嗱，各位你自己好誠實嘅答下你自己嘅心。如果有一天你離開呢個世界，你會去邊？會唔會人死如燈滅？唔會啦，點會人死如燈滅咧？人有靈魂噶嘛。嗱，各位親愛嘅朋友，如果你係冇把握，唔知道自己離開咗呢個世界會去邊嘅話，我友善地、溫柔地警告你，如果你冇把握上天堂，你係會落地獄嘅。地獄比火監生燒死更可怕，因為地獄係神審判犯罪唔肯悔改嘅人嘅地方。死亡時時令到我哋感受好無力同埋無奈。嗱，彷彿咧，人面對死亡就一切到此為止。但係主耶穌好清楚話俾我哋聽，喺佢裏邊有真正嘅生命，
並且耶穌俾我哋嘅生命係超越死亡，亦都能夠勝過死亡。耶穌俾到我哋嘅係永遠嘅生命。各位，今日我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大好嘅消息，就係耶穌基督嘅福音。呢個福音唔係安慰人心嘅哲理，呢個福音係幫助我哋勝過死亡嘅確據。我哋每一個都會面對一個極大嘅死亡，一個更大嘅死亡。我講緊啲乜嘢呢？各位，如果今天我哋離開呢個世界，嗱，真係好似大埔咁樣，突然間發生啲咁嘅事都可以。你估如果喺呢一度突然間又發生類似嘅事，有冇可能呢？嗱，我假設而家發生事啦，你有冇把握？你係上天堂，定係你唔知去邊呢？我問大家一個真心嘅問題。嗱，抹咗頭先嗰個恐怖感先，即係我唔係講話而家我哋面對災難，呢度有火警，我唔係嗰個意思。我係假設我哋設身處地去到嗰個情況，我要面對死亡啦。如果你冇把握你去邊嘅，我問你，你有冇把握帶住你一生所犯嘅罪，你一生嘅秘密嚟到去面對造物主呢？咩叫罪啊？自私係罪啊？咩叫你嘅小秘密啊？連老公老婆都唔敢講噶啦，連你嘅兒女都唔敢俾佢知道噶啦。你有冇呢啲嘢啊？我唔講啦。有好多其實我話係小秘密，其實背後揭出嚟係好醜陋嘅行為啊！你會問點解我當時會咁？就算你後悔都好，我哋所犯嘅罪係有後果。嗱，人類面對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就係我同神隔開咗。我話呢位神幾好幾好幾好，點解你經歷到我經歷唔到？問題喺邊？原因就只有一個，就係我一生嘅罪，使我同呢位神隔絕咗。隔絕就好似一埲牆，埲牆背後係乜嘢？我唔知。神幾愛我，幾偉大都好，我盲了看唔到。聖經話俾我哋聽，呢一埲牆就係我一生嘅罪孽啊！各位，你有邊個有把握帶住你一生所做嘅醜事去見造物主呢？你唔好同我講，親愛嘅朋友，冇㗎。你夠唔夠膽搏先？我問多個問題，你夠唔夠膽搏係冇神先？你夠唔夠膽搏呢個世界係自己出嚟，冇神做，生命唔係從神而嚟？你敢唔敢搏啊？嗱，搏輸咗嘅後果就係永遠嘅地獄喎。嗱，各位親愛嘅朋友，任何宗教都話俾我聽一樣嘢，我哋罪孽嘅問題要處理，啱唔啱啊？如果唔係，我帶住我一生嘅罪債，我一生嘅壞記錄，邊一個係神都好，都必定同我計算，就係算賬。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嘅罪使我哋同神隔絕，並且我哋嘅罪係要讓神按住我一生嘅行為嚟罰我。你有邊個夠？你有邊個可以搏得到？可以搏神唔會罰我，佢睇唔到睇唔到，得唔得啊？嗱，唯一拯救我哋嘅方法就係神自己為我預備一個拯救我嘅方法。嗱，我睇見即係殉職嘅消防員咧，我覺得佢偉大。點解啊？佢去救火，但佢付上咗生命。要救人係要付代價㗎。各位親愛嘅朋友，呢個世界歷世歷代咁多人所犯嘅罪，世人都犯咗罪，而我哋所有嘅罪孽喺神面前有咩方法
可以係塗抹、赦免、唔計較呢？神唯一嘅方法就係咧，天父差遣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，耶穌嘅名就係拯救者。正如喺火場裏邊啲人聽見消防員，即係嚟救佢一個，佢有希望。耶穌就係拯救者，佢嚟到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真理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，佢最重要做嘅就係為我哋釘十字架。釘十字架就係呢一位神嘅兒子，佢本身就係神與天父同等同榮嘅主宰。佢成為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，佢用人嘅身體，用神嘅身份嚟為我哋擔當我哋一切嘅罪孽，即係所有要罰佢嘅嘢，要罰你同我嘅嘢，落地獄嘅苦，耶穌全部為我擔當咗。佢親自成為一個同我哋一樣嘅普通人，用人嘅身份代替我哋受咗罪嘅刑罰。耶穌基督佢係神，但係佢代替我哋付出咗罪嘅代價。耶穌釘十字架就係當每一個人願意離開我嘅罪，向神承認我嘅罪，接受耶穌救恩，你救我，你救我。好似喺火場裏邊，消防員救你，你都要肯伸隻手出嚟俾消防員救你，啱唔啱啊？你都要肯上雲梯一樣，係嘛？神要嘅就係我哋相信，嗱，相信就係接受俾神救我，肯俾你救，肯俾你幫，但係仲有一個先決條件，就係我喺神面前要承認我犯咗罪，我願意以後靠着呢位主耶穌唔再犯罪，呢個叫悔改。耶穌喺十字架上面為我哋釘穿手、釘穿腳、頭戴荊棘冠冕，係咪啊？親愛嘅朋友，耶穌基督嘅肉體為我哋受咗好多嘅痛苦，但係最大嘅痛苦唔止身體上邊嘅痛苦，最大嘅痛苦就係喺十字架上邊，天父離棄呢位主耶穌，讓主耶穌面對比地獄更可怕嘅刑罰。耶穌釘十字架，佢係神，佢孭得起世人嘅重罪，佢甘心，佢願意，因為佢愛我哋，所以天父應允佢嘅祈禱，佢自己肯替我哋承擔罪一切嘅後果。我哋係要落地獄㗎，親愛嘅朋友，我犯咗好多罪，我係要落地獄㗎，但係地獄嘅審判、地獄嘅痛苦，呢位神嘅兒子全部孭起晒。2000年前佢釘嘅十字架，讓我哋知道神係愛我哋。你如果感受嗰啲外籍傭工攬住啲細路一齊死，你感受佢哋嘅偉大，感受佢哋嘅愛，消防員都可以死。如果你睇到好多香港嘅義工，香港各界嘅人士肯為受災嘅人付出，呢啲就係話俾我聽，神造人，人係有愛，而愛係從神而嚟，而你自己對人都有憐憫，你願意去愛，你願意去幫，神對我哋嘅愛更大。今日我哋每個人都面對兩條路，一條係永生路，一條係不歸路。不歸路就係話，如果我決定我唔接受呢位主耶穌，我繼續過我犯罪嘅生活，我繼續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，繼續嫖賭飲吹，繼續講大話，繼續有你嘅婚外情，繼續去做一啲唔見得光自私嘅事情，繼續講粗口，我哋係會面對神嘅追究。神俾機會我哋啊！如果我哋唔接受呢個機會嘅話咧，
呢條只不過係永遠滅亡嘅不歸路，係會落地獄㗎。但係耶穌基督話俾我哋聽，我哋喺神面前，如果我承認我個罪，我亦都接受俾耶穌幫，我哋就不致滅亡，反得永生。嗱，呢一個信主耶穌嘅決定係影響你今生永恆嘅決定。我哋坐喺呢度每一個，除非你自己好有把握，你上到天堂，即係你信咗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其他你都唔肯定嘅，你唔好搏啊，翻唔到轉頭㗎。趁着今天仲有機會你聽呢個福音，趁着今天神仲係感動緊你嘅心，親愛嘅朋友，做出你嘅決定啦。可能坐喺呢度好多人已經聽過耶穌基督嘅福音好多次，但如果你未做一個真誠嘅決定嘅話，你需要做一個真誠嘅決定。講到呢一度，我哋再聽下頭先一首歌，第二次聽呢首歌，第二次一齊唱呢首歌，我相信大家嘅感受會唔同。識唱我哋一齊唱啊！你識唱可以大聲一啲唱啊！你願意信呢位主嘅，你大聲一啲唱啊！你已經信咗呢位主嘅，你唱俾我哋身邊嘅朋友聽啊！話俾佢聽，永生係真㗎，因為我信呢位主係真㗎。永生仿似是隻奢望，淚眼茫茫，罪疚實難藏，內心空虛難力抗，尋求讓心裏面得見光，真相映照着渴望。逢絕處回望，心中激盪，這恩使我永難忘。求最終現曙光，心中不再迷茫，遠方找到路向。永生不再是個奢望，雖擠被存亡，沒畏懼彷徨，內心歡欣受盡放。前路讓這引導不要慌，深信他是因永恆。神是我慈父，一生守望，靠着歸家心花放，與主相親心釋放，永生得享心向往。拍低手掌俾佢哋啊！今日我哋坐喺呢度，好多都係信主耶穌嘅人。我哋向你做一個見證，亦都向你做一個呼籲。好似我哋咁樣一齊信主、跟隨主。我話就算啦，就算係冇永恆嘅，一切只不過係一個誤會，全部自欺欺人嘅，當係咁咧。你起碼你都變到好似我哋一樣，我哋幸福，我哋快樂，我哋面對災難我唔懼怕，我一生活喺神嘅家裏邊，
親愛嘅朋友，弟兄姊妹真係好好㗎。你信主有啲咩損失呢？信主耶穌有啲咩唔好呢？唔通我哋會教壞你同埋你嘅家人咩？咩叫認罪？咩叫悔改？咩叫信主耶穌啊？認罪就係你知道，你承認，你明白我一生嘅醜事，我嘅罪孽，我為呢啲事我自己難過。咩叫悔改啊？就係作出一個真心嘅決定，話俾神聽，我願意唔再犯罪，我唔再做啲醜陋嘅行為。我冇力量㗎，主耶穌你幫我，你係神，你唔想我犯罪嘅，你幫我，你幫到我。我哋願意靠住呢位主停止犯罪嘅行為，呢個就係真嘅悔改。你講幾多都係假，如果你繼續做啲唔應該做嘅事，呢個冇悔改。咩悔改係我哋停止犯罪嘅行為，婚外情啦、濫交啦、同居啦、偷嘢啦、自私啦，重新開始你嘅生活。只要你肯真誠悔改，承認我哋嘅罪，耶穌基督願意赦免你一切嘅罪。可能你嘅人生、你嘅家庭好混亂， It's time， 而家一個時候重新開始。耶穌基督真係死咗，唔係詐假意㗎。佢從死裏邊都真係復活咗。佢今日升到上天上，係一位活生生嘅神。點解我哋信主耶穌嘅人成日心裏邊有經歷，而你冇呢？就係因為我信咗主之後，呢位從死裏邊復活嘅神進入咗我嘅人生，進入咗我嘅心，佢將我改變過嚟，我就經歷到。今日我喺呢度向大家發出一個誠懇嘅呼籲：耶穌基督係真實嘅，耶穌基督係改變你人生嘅。耶穌基督能夠赦免你一切嘅罪孽，因為佢已經擔當晒世人所有嘅罪孽，要罰嘅罰晒㗎啦。最緊要就係我哋肯唔肯悔改，停止犯罪，並且接受耶穌進入我哋嘅人生。我哋跟隨呢位主，你嘅人生係絕對經歷到改變。我哋每一個信主嘅人都向你作呢個見證，行出一步。接受呢一位主，呢一個決定會讓你整個人生改變。我喺呢度想帶大家一齊祈禱。如果你今日願意，你聽得明白，你願意接受主耶穌作為你嘅救主嘅，你跟我祈禱。如果你以前話信主，但係你自己冇把握，糊糊塗塗嘅，你今日認認真真跟我一齊祈禱。我可以講一句，你坐喺個位裏邊細細聲跟我講一句，我禱告嘅內容就係話俾主耶穌聽，我願意悔改，我願意接受你做我嘅救主，求你赦免我嘅罪，改變我嘅人生。我請呢度各位都靜一靜，我哋都可以眯埋我哋嘅眼睛。你係信咗主嘅，你為你身邊你帶嚟嘅朋友為佢哋祈禱，主聽祈禱。如果你嘅心係願意信主耶穌嘅，又或者自己都知道自己未清楚嘅，你認真跟我祈禱啊！你話俾神聽，祈禱就係同神真誠嘅講，我願意唔再犯罪。你幫我係好難，你幫我，但係我係真心㗎。我接受你嘅幫助，我接受你進入我嘅生命，我接受你改變我嘅人生。我嘅人生要重新開始。我哋開始好嘛？嗱，我一句嘅禱告都請你跟我細細聲坐喺位裏邊一齊嘅祈禱。你可以重複我嘅禱文。主耶穌啊，我多謝你愛我，為我死，替我受咗罪嘅刑罰。我而家接納你作為我嘅救主，
求你赦免我，赦免我一生所有嘅罪。求你賜我力量，過豐盛嘅新生活。我誠心祈禱。嗱，難得大家今晚喺度，我哋再禱告多一次。頭先你未決心嘅，你跟我祈禱。我唔希望再有一次大埔事件，你先至坐喺度聽福音，你先至被感動，你先至認真去諗你嘅人生。你信主耶穌，好似我哋一樣，你係早啲過幸福快樂嘅日子。我喺呢度憑神嘅慈悲，勸大家真誠嘅認罪悔改，接受主耶穌。如果你願意信主嘅，請你跟我一齊祈禱好嘛？我哋再禱告多一次。主耶穌啊，我多謝你愛我，為我死，替我受咗罪嘅刑罰。而家我接受你作為我嘅救主，求你赦免我一生所犯嘅罪，求你賜我力量，過豐盛嘅新生活。我誠心祈禱。好，我最後祝願神嘅恩典都籠罩包裹我哋香港同香港每一個市民，亦都願主使你有平安，使你有喜樂，經歷救恩嘅真實。今晚到呢度啦，食得飯啦，拍下手掌好唔好？